咁我哋都知道啊，牛肉嘅營養價值係好高噶嘛，但係我哋成日去市場買翻嚟整咧，煎到又老又柴，好難嚼噶。小朋友咧根本就唔中意食。各位街坊，千祈咧唔好再帶小朋友啊去出邊茶樓咧食嗰啲成100幾蚊一份嘅牛仔骨啦，唔單止貴啊，最擔心係咩咧？最擔心係合成肉整出嚟嘅，食咗咧一啲營養都冇噶。咁好似我自己做廚房咁樣啊，我就食過好多牛仔骨嘅，咁啊始終都係覺得咧呢個紅盒子嘅牛仔骨啊係最好食嘅。我屋企食過好多次噶啦，一定要推薦俾大家嘅。咁呢個咧唔係普通嘅牛仔骨啊，係進口新西蘭嘅牛胸肋位嘅呢個部位，全部係正規嘅進口報關單嘅。佢骨頭好少嘅，全部都係帶骨嗰啲嫩肉嚟嘅，一啲腥味都冇嘅。所以咧佢寫身咧有好香嘅奶香味，而且咧好有嚼頭嘅。咁佢寫身咧就同出邊餐廳嗰啲味道係一模一樣嘅，全部都係獨立包裝嘅，一盒咧大概係5嚿肉左右，全部調好晒味道噶啦。解凍之後咧又唔使洗，又唔使切，又唔使醃嘅，放喺冰箱咧又唔使驚串味啦，又唔使驚變質，放喺急凍保存好方便嘅。寫身咧好方便嘅，解凍之後咧放入平底鑊煎佢8分鐘就可以上台噶啦。中途咧記得反面佢就可以噶啦。你想佢食肉再好睇啲，賣相再好睇啲嘅，加翻啲青紅椒啊、洋葱，兜佢1-2分鐘就可以上台噶啦，香噴噴啊！就算你唔識廚藝咧，一樣可以整得好好食嘅。咁樣煮出嚟咧，真係噶，睇到都流晒口水啊！一啲調味都冇加嘅，寫身咧又鮮嫩又爆汁，超正啊！我屋企咧每次整一大碟都唔夠食嘅，屋企老人家小朋友都可以食噶。紅盒子呢個牌子咧，其實喺線下各大商超都有得賣噶啦。品質呢度咧，我同大家把關好嘅，全部食品之一咧，全部都係齊全嘅，所以屋企老人家小朋友、孕媽媽都係可以放心食嘅。咁大家都知道啦，牛肉嘅價錢本身就唔平噶啦嘛，平時咧6盒就要139噶啦，今日喺小樣呢度咧6盒只需要99蚊就可以帶翻去啦。然之後今日落單嘅再送多2盒俾大家，意思就係99蚊直接到晒8盒嘅，維生1盒先12蚊幾咋，好抵食噶。而且今日仲要係順豐冷鏈包郵到屋企嘅，所以品質咧係有保障嘅。各位街坊咧都可以放心去拍。春天咧就係小朋友長身體嘅季節啦。我哋平時咧唔單止可以補充翻啲營養啦，仲可以俾佢解下口癮嘅。我將佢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。